大家好，又繼續講尋回阿拉伯文明基石。咁我喺呢度咧就前邊介紹過波斯人將亞里士多德嘅哲學思想，尤其係邏輯學傳到過去俾阿拉伯人。好啦，我喺度加插個咩咧？就係我哋中國幾時開始接受啲邏輯學嘅咧？邏輯學嘅最基礎嘅嘢就係大家都知道係歐幾里得嘅幾何原本。咁幾何原本又幾時傳到我哋嚟中國嘅咧？咁依家咧就好多人都話係利瑪竇響明末嘅時候帶過嚟，其實比佢更早200-300年前就由蒙古人傳過嚟。蒙古人點傳過嚟咧？因為蒙古大軍橫掃咗整個西亞，響西亞好多嘅波斯人同埋中亞人又跟住蒙古大軍又轉咗過嚟，流落到嚟我哋中國。響蒙古人統治嘅時候咧，佢第一等係蒙古人做最高官位嘅，第二等嘅管理層就係色目人。我哋都知道係色目人管理住我哋啲漢，我哋係漢人係最低等嘅。呢啲色目人大部分就係中亞波斯流過嚟。響蒙古人統治嘅元朝嘅時候咧，就已經有記錄講嘅幾何原本，當時亦嘅叫做咩咧？額弗列四脈。額弗列咧就係蒙古語譯嘅歐幾里得，四脈咧就係算法，又係蒙古音譯阿拉伯音過嚟嘅四脈。當時攞到過嚟嘅一係阿拉伯文，一係就波斯文，冇翻譯到。但係蒙古人喺呢種情況底下，同中亞嘅人嘅交往，蒙古有部分人懂阿拉伯文，亦都有蒙古人嘅一部分信咗伊斯蘭教。呢啲係後話，有機會我再介紹下呢段歷史，好過癮㗎。另外再介紹我哋講嘅回族回喺咩時候傳過嚟，咩時候會有呢個名稱？呢個名稱點嚟嘅？以後有機會再慢慢介紹呢啲嘢，呢個係後話啦。咁介紹完之後過嚟咧，就係呢本書去到明朝就埋沒咗啦。直到利瑪竇佢響意大利帶過嚟幾何原本，將佢由咩咧？由我哋明朝一個內閣嘅大臣徐光啟，由內閣大臣徐光啟幫佢翻譯咗前5章，後邊好多嘅一直去到戊戌變法之後，先再完整翻譯到我哋漢語。當我哋呢個民族開始接受幾何教育嘅時候，已經去到民國啦。相距佢流傳過嚟到民國，響我哋嘅教育推廣600年嘅過程，但係阿拉伯人已經對呢啲嘢開始吸收到，融入咗佢哋嘅整個文化環境。所以有時諗下我哋嘅差距。幾何原本呢個名係點嚟嘅咧？就係徐光啟響譯呢個嘢嘅時候，用乜嘢比較準確去譯佢咧？係咪好似蒙古人講嘅嗰種四脈咧？唔係，
佢就用咗曹操嘅一首詩裏頭嘅一句話：對酒當歌，人生幾可？譬如朝露，就去日無多。借用咗入邊呢個幾何，填咗落嚟呢度。呢個幾何就形成咗我哋一個概念，就係所有嘅三角形啊、圖形啊呢啲就算為幾何啦。依家我哋幾何，其實佢就係講我哋面對住呢個世界，我哋算乜嘢嘢咧？對酒當歌，人生幾可？譬如朝露，去日無多。好啦，又借一個時間段發揮一下一啲聯想，使我哋大家知道，我哋去接受呢種咁嘅邏輯思維嘅科學工具，同阿拉伯人比都爭咗成千幾年啦。好啦，今次講尋日阿拉伯文明基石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